李元亨先生啊嘛，元芳發展主席。我希望你幫我一個忙，放棄打梁永祥呢單官司。我從來接 case 都冇諗過中途放棄，以前唔會，今次亦都唔會。你今次接唔接我呢單生意，睇下我攞啲咩嚟同你交換嘅啫。你有冇聽過我哋元芳發展打算將旗下嘅零售業務分拆上市？我有聽過，你哋公司旗下有超市啦，有電器連鎖店。如果上市嘅話，估計集資可以超過120億。直接同你講，呢個上市計劃喺上個禮拜已經喺董事會通過咗。開頭諗住俾羅仁章負責嘅，但我而家想改變主意，因為我覺得張律師你比較適合。如果呢單生意出喺梁永祥呢單 case 之前，我諗都唔使諗，即刻應承你。但係而家就算幾恨都好啊，答案都係得一個字 ：no。張律師，我唔理你同呢個梁永祥係咩關係，但我覺得你應該要考慮下我俾你呢個 offer 咯。你只要放棄打呢單官司，勸梁永祥放棄嗰個單位，咁我自然有辦法令到俾佢吉傷嗰個李日東改口供。咁到時佢又唔使坐監，你咪可以安心咁樣幫我整呢個分拆上市嘅事，大家都贏唔好咩？對唔住啊，李生，我當事人同我講過，呢場官司得3個字：打到底。我好尊重我當事人嘅決定，而且我亦都好有信心。就算李日東佢改口供，就算咩情況都好，我當事人一定唔需要坐監。既然你都決定咗，我唔想再浪費大家時間。就算梁永祥唔坐監都好，我哋元芳發展唔會為咗一個單位而俾佢拖垮整個九龍西嘅計劃。喂，張強，班 blogger 已經 book 緊長縮單嘢㗎啦，你信唔信嚟睇下？張強，做咩唔出聲嘅？我啱冇幾百萬生意啊！我啱同個財神 say no， 我冇幾球啊！咩幾百萬啊？你噏咩啊？早晨，早晨。今朝有冇上網？1萬嘅時間，梁永祥就俾班網民將佢煲到成為俾地產霸權欺凌底下悲劇英雄。你係咪一早知道呢件事？係咪張強喺背後揾班網民幫佢做勢？我唔知有件咁嘅事喎。你跟咗佢幾個禮拜啦，佢親自點名要你過去嘅。你而家話俾我，你乜都唔知？佢揾我幫手係因為你叫咗人哋過檔，佢想同你鬥氣。況且我過咗佢咁耐，除咗幫佢揾資料處理條文嘅問題，我其他嘢都冇掂過。even 梁永祥我都冇見過。網民嘅反應不嬲都咁敏感㗎啦，可能今次啊揦到佢哋神經，佢哋自發性喺網上面聲援都唔出奇。我唔理呢件事係咪張強做，總之跟住落嚟，你用咩方法都好。張強喺呢單官司講一句説話，做一個行為，你都話我知。係嘅，個 IPO 處理成點？君圖嗰邊所有 artist 合約已經 confirm 曬冇問題㗎啦。下晝2點監會覆翻我。如果佢哋嘅財務報表冇遺漏，一切 OK 嘅話，5點前每年度陳述書 send 我去俾證監。Mary，證監委員會係咪決定咗君圖娛樂上市由你負責？大致上冇問題啊。唔好同我講大致上呢3個字。個計劃我唔想喺證監度俾人攔住。就算你手頭上有其他公司嘅 project 處理，你都要向琴日鐵爭取君圖娛樂嘅 IPO 由你負責。我知應該點做。我喺當路人高咁多年，從來冇見過好似而家咁亂。幾個山頭喺我地方度鬥生鬥死，你哋係我最信任嘅人，我哋要齊心合力，踢走班牛鬼蛇神。張強會係第一個。李生，李生，
網上面好多人講緊梁永祥嘅傷人事件喎，你知唔知道啊？佢哋話梁永祥無辜噃，成件事係因為你公司收樓失當嘅。會唔會影響到你西九嘅發展啊？係咪影響公司聲譽啊？我想趁呢個時間就收樓嘅事作出澄清。我哋元芳發展從來冇因為收樓而作出任何非法嘅行為。我哋係經過同業主嘅商討，取得共識，達成交易。成件事係合乎法律嘅原則。至於今次嘅意外，我嗰位受傷嘅同事，佢都係跟足呢個程序進行收樓。我想講嘅就係咁多，唔該晒。李生，李生，一日時間唔夠，網上高嘅人當我哋好似殺人兇手。我唔信背後冇人搞嘢，一定係張強，係佢喺背後搞埋啲小動作。Andy， 係你以元芳發展嘅公司名義向法庭申請禁制令，禁止嗰啲網民再喺網上面亂咁發表一啲冇事實根據嘅言論。知道。Frankie 啊，其實你唔使擔心喎，呢單 case 證據確鑿，就算啲網民講咩都好，律政司都唔會改變控告原則。一日未有裁決，呢個張強都唔會收手。Sunny 啊，你師傅同張強嘅師傅有啲淵源，你講佢啲嘢嚟聽下。佢師傅係退咗休嘅 Stephen 楊鼎基。2013年嗰陣時，香港特區政府賦予咗15位事務律師喺高等法院擁有特別發言權，其中7個係華人，有一個就係張強。不過佢執業之後，佢一路都冇利用過呢個特權，因為佢一直做商業官司。同埋行內嘅人都話，如果單官司冇100萬分成嘅話，佢係從來都唔會接嘅。所以我好奇怪，點解今次佢會幫一個完全俾唔起錢嘅阿伯去打呢單官司咧？我唔理咩原因，總之要盡快踢呢個麻煩友出局。George， 我哋而家應該點做？你打3個電話，第一個打俾陰豐集團，第二個日信國際，第3個打俾壽山證券。點解？呢3間公司而家都有 case 交俾 Don & Co 處理。張強唔肯收手，我哋就刪佢公司稅項。葉律師，呢份係漁護署同埋寵物店嘅報告。沙律每一次續牌、身體檢查或者打針都好，每次咧都係我當事人鐘小姐親自帶佢去。謝生一次都冇出席過㗎。可能我當事人公務繁忙，冇時間處理呢啲事啦。我今次揾你出嚟係希望我哋大家都可以放低律師嘅身份去睇呢一件事。你都睇得出啦，謝生根本上就係同佢太太拗氣啫嘛。點解你唔可以勸佢唔好再鬥落去？你咪有得沙律俾鐘小姐照顧咯。我非常同意你嘅講法，徐律師，最好盡快 close 咗個 file， 盡快收錢，盡快唔好搞咁多嘢。但我當事人唔肯，我冇計嘅。如果你哋係都唔肯和解，要擺上庭解決嘅話，到時我揾鐘小姐嘅鄰居或者大廈管理員做證，佢哋離婚之後，謝生一次都冇睇過沙律啊。就算佢名義上係沙律嘅主人都好，實際上佢都冇履行過做主人嘅責任。卓小姐，點解你咁固執嘅啫？呢單官司其實我有好多嘢可以做，不過我見到大家相識一場，我去到咁盡啦。嗱，我可以即刻報警，指你當事人不誠實攞佔他人財物，咁呢單官司就完㗎啦。沙律係隻狗，佢唔係一件物件啊！你有冇人性化啲睇呢單 case 啫？喺法律嘅觀點，沙律同呢個匙羹係冇分別嘅。呢個匙羹嘅擁有權係屬於呢度嘅老闆。如果我拎走咗，咁咪犯法啦。哎呀，我要趕住覆診啦，你好啲同你個家人傾下啦嚇。哎呀，差啲犯法。Libby， Hazel， 大件事啦，有3個客突然間要終止合約，KC 叫我 call 你翻嚟開會啊。佢哋咁做真係想威脅我哋，放棄梁永祥單官司。張強，上次你同我講話你有特權可以接任何官司，我冇權阻止。不過我今次想以 management partner 嘅身份同你講4個字：大局為重。我已經同我當事人簽訂咗委託書。我身為律師，我應該要尊重合約精神。如果冇一個我認為合理嘅原因，呢單官司我繼續打落去。我，你句句説話淨係我，你有冇諗過公司啊？有冇諗過其他負責呢啲 case 嘅同事啊？我只可以同大家講一聲抱歉，呢樣係我唯一可以做到嘅嘢。希順，你係主席，你有責任去維護公司嘅利益嘅。我希望你可以表態，
勒令張強即刻退出呢單官司。我都係律師，我明白張強嘅堅持，但我都唔可以唔顧公司同其他同事嘅利益。我贊成 KC 嘅提議。卓主席，平時邊個最中意將感情放入法律度㗎？係你。邊個成日掛住喺嘴唇邊，話當事人嘅利益先係最重要㗎？都係你啊！我希望你明白，我哋而家唔係鬥氣嘅時候啊！我冇話叫你唔幫你嘅當事人，我哋只係揾個其他律師繼續負責呢單 case， 只不過幫佢嗰個唔係你啫嘛。如果你揾到一個比我更加適合嘅律師，我唔介意接受你呢個提議，但係冇啊。好啦，我唔想大家再拗。頭先我已經聯絡過律政司嗰邊嘅 Samuel， 佢話俾我聽，佢哋開咗會，梁永祥呢單官司，佢哋會用39條落 charge， 刑期估計係年半。張強，如果你應承我即刻退出呢單官司，我同律政司並傾下，睇下冇可能可以改變嘅控罪，或者可以幫到你嘅當事人減刑減到9個月。我唔接受呢個刑期。半年已經係可以做到個極限。我要我當事人得到緩刑，1日監都唔可以坐。冇可能，就算唔退出官司啊，你張強都冇辦法可以幫到你嘅當事人，1日監都唔使坐。張強，如果你再係一意孤行嘅話，我會以公司內部守則第12條，以委員會主席嘅身份終止你同公司嘅合約。你手頭上嘅 case 會由其他同事負責。卓主席，我諗你搞清楚好啲。根據我同公司嘅合約，就算要解僱，我係需要半年前通知嘅。梁永祥單官司我會繼續打落去，官司完咗之後，我會親手遞信俾你，正式退股 Donald & Co。卓主席，佢講嘢已經講晒，你仲有咩吩咐啊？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究竟發生咩事？為咗一單官司，錢唔要，份工都唔要，根本唔係你張強會做嘅事。卓主席，我同你唔係好熟㗎咋，你亦都無需要花時間了解我張強係咩人。總之單官司完咗之後，我會正式離開Donald & Co。你可唔可以唔好當我係一個主席嘅身份，就當係一個合作過嘅同事啊？你話俾我聽，點解一定要接呢單官司？點解唔可以放棄啊？你同梁永祥一早識㗎，關係好好，好到可以令你放棄咁多嘢。我無需回答呢個問題，呢個問題同我接唔接呢單官司係無關。你要我認同你嘅做法，你都要清楚啲俾我了解呢件事啊！我係Donald & Co嘅主席，我係有權知道公司嘅律師同佢客人之間嘅關係。你仲未離開公司，你係有責任答我呢個問題㗎。梁永祥唔係我親戚，甚至唔可以講得上係我朋友。佢喺屋企樓下條街度擺檔賣糖水。我仲記得我同我老婆第一次去幫襯佢，我老婆食得好開心。佢話從來冇食過咁好食嘅糖水。佢問我係咪？我答佢話係。我仲一啖過食晒成碗。其實我覺得好難食㗎。我仲諗住唔會再幫襯佢下一次，點知我老婆晚晚都捉我落去，除非長叔佢冇開檔，如果唔係，我哋兩公婆每晚都會同佢見面傾偈。後嚟我哋由2個人幫襯變成3個人幫襯，我女啲口味同我老婆一樣。咁難食嘅糖水，佢4歲人仔居然可以一次過食2碗。我仲記得有一次，長叔佢冇開檔，我女成晚喺屋企點嚟點去，係都唔肯瞓。知唔知我點做啊？我半夜2點鐘揸架車去長叔屋企買咗碗糖水翻嚟，點知翻到嚟個傻女已經瞓咗。
走咗，我哋由3個人幫襯，變得淨係我哋2公婆幫襯。之後我同我老婆離咗婚，我哋就由2個人幫襯，變翻成日得我一個。我幫長叔係想保留翻啲嘢，等佢唔好變。喂！我頭先喺走廊經過劉生間房，佢同張強啊嘈到成條走廊都聽到喎。乜你哋覺得啲客走咗真係同張強有關咩？總之張強今次係累街坊啦，我哋下年嘅分紅咧實行少一大截啊！我心你細聲啲啦，啱啱喺上面嘅咋，俾佢聽到我哋講嘅師傅話就好啊。你哋都係律師嚟㗎，你哋都係讀 law 㗎。我師傅尊重法律，尊重合約精神，佢表現嘅係律師應有嘅責任感。因為你哋話俾我聽啊，為咗自己當事人爭取利益有咩問題？為弱勢社群而爭取公義又有咩問題？為咗自己嘅原則而堅持到底，到底有咩問題？晏啲咧，我會去律政司嗰邊再傾下單 case。而家網上面嘅聲音咁大，希望佢哋會酌情處理。Pat 姐，我要即刻翻去幫師傅手，我唔要再喺德勤嗰邊搞咩 IPO 啊！你師傅啱啱先同 KC 紮緊馬，你可唔可以唔好再煩我咧？我跟咗師傅咁耐，佢唔出聲，我都知佢想做啲乜。你幫我同 KC 講，調我翻去幫師傅手啊 ！Martha， 你同 Hazel 咁熟，你叫佢用主席嘅身份調我翻去幫師傅啊！阿 Nick 啊，你夾硬調翻嚟，咪俾多個藉口 KC 留難張強？我都係張強半個徒弟，你做到嘅，我都一樣做到，除非你唔信我。我尋晚已經喺我老公嘅電腦 download 咗你想要嘅嘢啦。有乜問題啊？KC 就係老狐狸啊！佢肯定收咗軍圖娛樂嘅錢，幫佢哋做大審計報告條數。等佢可以順利過到證監同埋聯交兩關。虛報資料好大罪㗎喎。飽就話送個大禮俾我，實質就喺我度替死鬼。啲文件上面全部有我簽名㗎。件事爆咗出嚟，佢就推晒落我度，等我攬晒上身。到時監都有得坐。咁點算啊？等陣，裏邊啊？嚟，軍圖啲文件咪全部喺晒度，仲未 send 俾證監？係啊，有咩問題？將有我簽名嘅文件全部抽晒出嚟，跟住碎晒佢。唔係啲文件有咩問題啊嘛？叫你做就做啦，仲慢。軍圖娛樂啲文件交掂晒未啊？你哋喺度做咩啊？我發現軍圖嗰邊有啲 artist 夾腳手 update， 所以叫阿力抽晒出嚟先。你打俾證監嗰邊，話俾佢聽，我哋需要啲時間，先至順格調查。阿力，記住將錯咗嘅文件全部幫我碎晒佢，唔好有漏啊！嗯。楊生，呢度咧只係網上面一部分 download 落嚟嘅資料。而家香港好多討論區啊、網站都有好多個網民聲援我哋嘅當事人，佢哋都覺得今次梁永祥傷人係情有可原。你唔係覺得我哋律政司呢一邊要聽呢一班網民嘅説話，豁免起訴梁永祥係嘛？我哋只希望你可以考慮到民意，重新檢視梁永祥嘅 case 啫。Samuel， 其實輿論嘅影響力可以好大。如果我哋堅持用第39條 charge 梁永祥，我相信有超過80%嘅機會佢一定被判監。我就係擔心，如果真係咁嘅話，唔單止網上嗰啲人，仲有好多基層嘅團體，到時所有嘅矛頭就會指向我哋律政司呢邊㗎啦。Daniel 啊，你喺法援嗰邊轉職過嚟我哋呢度，你就唔應該再用翻嗰邊嘅處事角度擺喺呢一邊嘅。嗱，梁永祥究竟有冇受到委屈？社會輿論同情佢係一件事，佢有冇真真正正觸犯到傷人罪，又係另外一回事。就算全香港同一口徑都好啦。我哋唔需要再考慮，我哋只需要做一件事，依法辦事。
我身為副刑事檢控專員，我只好把好我哋律政司呢一關，所以我一定會以39條起訴你當事人。但係如果單 case 真係有爭議嘅，點解我哋唔嘗試用唔同嘅角度再諗清楚先？好啦，夠啦 ，Daniel， 你嘅前夫係被告嘅代表律師，如果你再講嘅話，我就會懷疑呢度徇私㗎啦。OK， 今日嘅討論到此為止啊，我諗我要走。喂，係啊，唔好意思啊，啱啱先開完會，不如你去餐廳坐低等我啊。我搞掂即刻過嚟，拜拜。係咪個會搞到你遲到啊？唔緊要啊，有啲嘢我想你俾下意見嘅。你覺得條呔嘅顏色點啊？買俾男朋友？我約咗佢食飯，同佢補祝生日啊。但我 assistant 話個顏色會爭啲啊，你覺得咧？咁如果係你送嘅，我諗佢一定會中意嘅。Thank you。食嘢啊 ？Hazel， 隻狗呢個就係當事人沙律。沙律，佢就係我同事兼同屋主 Martha， 你望下佢先啦。啊，佢就係你負責爭擁有權嗰隻狗啊？點解你哋會一齊嘅？佢主人咧？我嗰下晏晝啊，帶沙律出街嗰陣，俾隔離屋隻狼狗咬親。醫生話佢要留院1日，咪幫佢睇住沙律先咯。咁你單案咧傾成點啊？我完全俾 Michael 葉 KO 咗。聽日就係最後一次談判，如果仲未揾到共識和解，就要上庭。咁你有冇同你當事人傾過？佢決定成點？晏晝我喺醫院見過佢，我同佢講咗我哋嘅情況。如果夾班要將單 case 放上庭嘅話，最後唔單止會冇咗沙律嘅擁有權，仲嘥錢嘥時間。佢話交俾我做決定喎，仲話已經打定輸數㗎啦。咁既然你當事人都決定唔爭咯，佢仲煩咩啫？我係唔忿你將沙律交俾個衰人啊 ，Martha， 你幫我諗個辦法啊！你一年咁多官司，實有計嘅。我今晚啊，仲有大把嘢做啊嚇！喂，沙律 ，go go！ 咁既然啊，你當事人都決定放棄咯，咁我聽日簽埋協議書咪搞掂咯。啊，方小姐，你幫下我哋啦！嗱，沙律都嗌你啦，我俾面你啊，沙律。我以前咧，當我遇到啲搞唔掂嘅 case 咧，我就會諗，如果呢單 case 俾張強打，佢會點樣打咧？我都唔係張強，我點知佢會點打啫？你諗下張強係一個咩人，再將你自己代入係佢，然後用佢諗嘢嘅方法去諗呢單官司，咁你就知點打。當自己係張強？沙律，張強係咪一個好人啊？我再問你，張強係咪一個賤人？張強係一個賤人。Nick， 做咩啊？張強係咩人啊？咪男人咯。你可唔可以講得仔細啲、深入啲、詳盡啲啊？佢係一個好叻嘅律師，轉數咧都好快，成日都諗到啲我諗唔到嘅 point， 把口仲犀利，死都係拗翻生。不過咧，有時就惡咗啲嘅，特別係鬧人嘅時候啊，對眼好似想殺咗人咁。唔該晒。姐姐，張強究竟係咩人？賤人咯，從來佢使我做嘢都唔會同我講唔該嘅。除咗賤人之外，佢另一面咧？佢咁好戲，其實應該去做演員。解釋下。就算佢揸住一手爛牌，佢都會扮到好似贏硬你咁樣，等你以為佢揸住同花順咯。佢就係中意咁樣帶走人。我知佢係咩人啊？唔該晒，姐姐。Baby， 香港醫佢哋仲有幾耐到啊？大約15分鐘左右。你即刻去醫院，幫我攞中間尾俾狗咬傷嗰份醫療報告翻嚟啊！攞份報告翻嚟有咩用啊？我唔會俾沙律跟嗰個衰人，我要帶走 Michael 葉。較早前喺深水埗涉嫌傷人嘅梁永祥，
唔到比我預期仲提早咗上 call。咁其實你想單官司贏定輸？我淨係想單官司盡早完結，等張強冇任何藉口留低。你真係咁怕呢個男人咩？如果喺法庭同佢交手，我唔會驚。不過呢個人太麻煩，我唔想佢留喺度。我會留低佢嘅徒弟，啊呢有啲天分嘅。我叫佢幫我登強搞緊軍圖嘅 IPO。係咧，幫我催下 Duncan，嗌佢將軍圖嗰邊啲文件快啲 send 過嚟我哋呢邊啦。啲文件琴日唔係已經 send 咗你哋證監嗰邊啦咩？聽佢講話文件入邊嘅 artist contract 有啲問題，所以佢哋話要 double confirm 先可以 send 過嚟俾我。OK， 我幫你問下佢。卓律師啊，我哋大家傾過咁多次，你應該清楚呢單 case 如果上到法庭，你哋嘅贏面唔會好大。呢點葉律師你講得好啱，再爭落去都唔係辦法。喺你哋上嚟之前，我已經草擬咗份協議書，內容係我當事人正式放棄同謝偉榮先生爭取沙律嘅擁有權。呢份協議書咧，只係得一個要求嘅啫，就係謝生取得沙律嘅擁有權之後，一定要切實履行作為沙律主人嘅責任。好，簽邊度？睇住先，謝生。有冇額外附加嘅條件先？除咗首先所講嘅要求之外，冇其他額外嘅條件。你當事人係咪完完全全放棄沙律嘅擁有權？只要謝生喺份協議書度簽個名之後，沙律就正式屬於你。佢甚至連定期見面嘅要求都唔需要。葉律師，唔使咁緊張喎。個女人知道自己輸緊嘅，咁咪梗係唔爭啦。嗱聲，等我簽埋佢，快啲搞掂就算啦。等等，又點咧？喺你簽呢個名之前，我有責任話俾你聽。你一簽呢個名之後，你喺法律上就正式成為沙律嘅擁有人，而我哋亦都會即時向你提出民事索償。我當事人鍾嘉美小姐喺尋日12月2日下午3點15分，俾一隻金毛尋回犬咬傷，而嗰隻狗嘅狗主就係謝生你。呢份係鍾小姐嘅驗傷報告，佢嘅右小腿有2處1至2厘米長嘅傷口，傷口嘅深度大約係3毫米，好明顯就係俾犬類動物嘅牙齒所造成。點算啊，葉律師？如果沙律真係咬傷鍾小姐，甚至觸發訴訟，我當事人係可以有權提議漁護處將沙律人道毀滅。我諗鍾小姐都唔希望我哋行到呢一步啊！你唔記得我頭先講咩啦咩？鍾小姐已經決定放棄沙律嘅擁有權，佢同沙律一啲關係都冇。謝生要點樣處理沙律係佢作為狗主嘅事，我當事人唔介意，亦都唔干預。不過我當事人就希望謝生你可以就未有妥善看管或約束涉案狗隻，要履行翻你作為狗主應該負嘅法律責任。我當事人要求嘅賠償金額係140萬。唔係我140萬，個女人知道唔夠我爭，想咁嚟撞我一筆啊！謝生，呢個賠償金額唔係亂咁開㗎。呢邊麻煩你解釋俾謝生聽。鍾小姐嘅傷勢係屬於中度創傷，需要做手術。手術後佢需要接受復康治療，預計醫療開支係15萬。佢亦都暫時喪失咗工作能力啦，預計佢都需要休息超過5個月，涉及嘅金額係25萬。另外，佢俾隻狗襲擊，除咗肉體上嘅痛楚之外，心靈上亦都受到好大嘅傷害。佢對狗仔出現永久性嘅恐懼，就心理創傷，佢會額外要求賠償100萬，總數加埋係140萬。謝生，只要你喺呢個協議書度簽個名之後，就正式成為沙律嘅擁有人，而我哋亦都正式向你民事索償。你自己諗清楚簽唔簽呢個名？喂，我簽一簽個名攞翻隻狗啫，要我賠140萬，呢場官司冇得打㗎，都係唔好搞啦。喂，謝生，你聽我講，都話佢哋帶我哋㗎咋？根據狂犬病條例，狗咬親人最多咪賠1萬蚊，況且上路停打，法官都未必判我哋賠錢啦。唉，算啦算啦，都係唔打啦。啊，你嘅律師費我開埋張 check 寄俾你啊。謝生，謝生，律師，唉，同希嫂玩成點啊？輸晒啦，仲輸得好難睇。你頭先唔在場咋？你見唔到卓律師啊？逼我家人簽名嗰陣時個樣啊！
我直情覺得係你上咗佢身。希曹同葉律師根本就唔同級數，佢今次好彩啫。都唔知點解開完個會咧，個心跳得特別速啊！係啦，我都睇睇醫生啦。咁啦，不如我車埋你啊？唔使啦。你覺得條呔顏色點啊？買俾男朋友。我約咗佢食飯，同佢補祝生日啊！K 師嚟咗嘅，揾我。我聽 Mary 講話你未將軍圖咧 IPO 文件 send 過去證監嗰邊，咪過嚟睇下係咩事啫？喂，你冇同阿 K 師解釋點解我哋 hold 住啲文件咩？我驚我解釋得唔清楚啊！冇，我發現軍圖 send 過嚟嗰啲文件有啲問題嘅，佢啲 artist 計合約咧唔係好 update， 所以我叫佢哋嗰邊再 check 多次啫嘛。文件出錯都唔需要停晒手停晒進度㗎。我同你講過，我要個 IPO 年尾通過審批，軍圖可以正式掛牌上市。放心啦，K 師，你唔係第一次處理 IPO， 個程序有幾咁複雜，你知嘅。要等證監 pass 聯交 pass， 我哋一日都唔可以遲。K 師，你教過我㗎，時間緊要，但文件嘅準確性更加緊要。可能你講得啱，合約嘅嘢都係 check 清楚好啲。OK。陪我上平台食口煙。Duncan，記唔記得當日你點解會俾人除牌啊？桃色糾紛、意圖強姦，係我喺背後用咗唔少辦法，用咗唔少關係，幫你搞掂律師公會一班人。係我肯收你呢個有案底嘅人做徒弟，你先可以轉做事務律師。咩人講嘅説話你可以唔聽，但係我嘅説話你就唔可以。你叫我行就行，坐就坐都冇問題。但而家你係擁我去死喎！我擁你去死啊！你就唔係當 Law & Co 裏邊最揾錢嘅先呢一 part 啦。軍圖呢個 IPO 你可以代7位數字嘅分成，下邊個同事流晒口水啊！點解我要呃錢落你嘅袋啊？因為你係我徒弟，你係我個人，我講嘅嘢你唔可以 say no。你幫軍圖做大條數上市啊！佢俾咩着數你我唔知，但啲文件上面全部有我簽名㗎，張張合約都有我任偉良3個字。之前卓 Sir 因為偽造文書罪俾你送咗去坐監，你而家俾埋同一個氹我踩喎，你仲話當我係徒弟？喺證監負責呢個 IPO 嘅係我老婆，證監 pass 聯交就唔會有問題。核數師、包銷商我全部準備好晒，上市價我都定咗啦，4蚊。我 case 從來都唔強人所難，你唔想玩嘅，你開句聲，我冇問題。不過由今日開始，我同你就唔再係同路人。3個月啦，3個月我就會踢你出當 Law & Co。我要出邊冇一間行肯用你。你唔好唔記得你死過一次㗎啦，人每有2條命，你係聰明人，應該識揀條生路行啊，係咪啊？我將稅章嘅文件重新印一份出嚟，叫阿 Ben 同 Elsa 過嚟幫手。我應承咗 K 師，聽日5點前要將軍圖嘅 IPO 文件 send 過俾證監。嗯。長叔啊，你可唔可以再詳細講一次當日嘅情況？每一個細節我哋都想知道。俾你吉傷嗰個李日東啦，係咪成日上嚟揾你㗎？大約個半月之前啦，佢係上嚟叫我賣樓嘅，咁我唔肯，咁佢就日日走嚟煩住我啦。咁我唔開門俾佢啫，佢就隔住道門咁同我講。有一次我講極佢都唔肯走啊，咁我嬲佢上嚟，咪成盆水淋落佢度咯。咁但係你吉傷李日東嗰日，點解你要開門俾佢咧？我冇開門俾佢啊，係佢自己打開道鐵閘入去我度嘅。點解呢個李日東可以自己打開道鐵閘嘅？佢有屋企鎖匙啊？之前一晚咯，唔知邊班衰人咧，揾啲膠水擠咗落鐵閘嘅鎖匙窿嗰度，咁我要鋤爛把鎖先入到屋企噶嘛。嗰個姓李就入咗我間屋度啦。嗱，長叔，你再諗清楚，當日唔係你親手打開個鐵閘俾佢入嚟嘅，係佢自己打開鐵閘入嚟嘅，係咪？我記得好清楚㗎啦，我喺廚房一出嚟啫嘛，嗰個姓李就入咗我間屋度啦。但係嗰個李日東俾警方嘅口供話你自己開門俾佢嘅喎。咁我唔知點解佢會咁講喎。
咁但係咪我開門俾佢好緊要㗎？嗱，長叔，如果唔係你開門俾佢，係佢擅自入嚟你屋企，我哋可以引用《盜竊罪條例》裏邊嘅入屋犯法罪去幫你打呢場官司。你係擔心佢入到嚟你屋企會危害到你個人安全，所以出於自衛先吉傷佢。咁我咪即係會冇事咯？長叔啊，而家得你同埋當事人兩個人喺現場，1對1嘅口供，法官同陪審團未必會相信你。咁點算啊？我真係冇講大話㗎，真係個姓李入我間屋度嘅自己。嗱，長叔你冷靜啲先，你再諗下，案發當日係咪淨係得你兩個人？會唔會有第三者曾經現場？嗰棟大廈搬剩幾戶人家㗎咋，平時都冇乜人出入嘅。我記得嗰個淨係得我同佢，冇其他人㗎啦。張強，咁點算啊？你要幫我啊！放心，長叔，我一定會。Henry，登緊，坐。我記得上次同你傾偈嘅時候咧，你咪話你睇過《三國志》呢個古仔嘅。你記唔記得曹操有一個大將叫做許攸？曹操能夠贏到官渡之戰，都係全靠呢個大將。一個立咗咁大功嘅功臣，點解曹操仲要殺佢呢？就係因為佢有一次叫咗曹操嘅乳名。原來你幫佢主人立咗幾大功都冇用，佢要殺你啊！可以係一個無聊到連你自己都冇法子明白嘅原因。Henry，case 偽造文件，做大軍條數，我會企喺你嗰邊睇佢出局。等緊，case 間房我預咗俾你，case 幾時走，你就幾時入去。唔該晒，你哋唔使等我啦。嗱，我即係呢單 case 嘅副手，咁張大律師未話走得咧，我都唔走得嘅 ，OK？ 但我難得打贏 Michael Yip， 你唔翻嚟同我慶祝㗎？你同嗰個張強講啊，話律師啊都唔係24小時 on call 㗎嘛，聽到未啊？咁我而家走咗去，咪真係輸咗俾佢？我唔會認輸㗎。咁如果佢等到通宵咧，咁你又陪佢等啊？我就係買定咖啡，預咗今晚唔瞓㗎啦。唔講啦，聽晚食飯啦，拜拜。佢情願通宵對住個衰人都唔翻嚟陪我哋兩姊妹喎。單 case 都唔係佢孭飛，佢都咁上心。其實你覺得佢係上心單 case 定係上心張強㗎啦？你唔好亂講啊 ！Martha 要求咁高，佢會睇中張強，批個頭俾你當凳坐。咁又係，其實睇真啲，張強個樣咧真係有啲老咯。唔係啲啊，你睇真啲，佢呢度打晒雜㗎。哦。先生，唔好意思，你喺度住我？你問你做咩啊？請問你住邊個單位㗎？先生，先生你唔使驚，我律師嚟㗎。先生你冇嘢嘛？你唔使驚，我淨係想問下你係咪住喺頭先個大廈度啊？我見棟大廈冇人住，我先至夜晚入去住啫嘛。你見到上個月尾咧，呢度單雙人案㗎。上個月25號上晝10點鐘左右啦，你喺咪呢棟大廈度啊？有一個男人入咗個老人家屋企，跟住兩個人嘈咗上嚟。根據露宿者何坤嘅口供，佢由3個月前開始，每晚都會去到梁永祥嗰間大廈其中一個空置單位度過夜。案發當日，佢瞓醒覺離開大廈嘅時候，佢喺梯間親眼見到係李日東
自己打開我當事人屋企嗰度鐵閘走入去。之後佢哋兩個發生衝突，我當事人係誤會李日東會對佢意圖不軌嘅情況下，先至會拮傷佢。根據第三者口供，李日東擅闖私人地方，佢造成誤會先導致佢受傷。我覺得我哋應該將呢單 case 重新審議，分分鐘梁永祥先至係受害人。我諗我一陣間會翻去同 committee 開會，睇下點樣處理呢單 case。我諗我走先。放心，上個月25號上晝10點鐘左右啦，你喺咪呢棟大廈度啊？有一個男人入咗個老人家屋企，跟住兩個人嘈起上嚟。我上個月都未喺度瞓，我係今個星期天氣凍咗先至喺度瞓啫嘛。你冇嘢問我走㗎啦。你可唔可以幫我個忙？你就當上個月已經喺度住，我會俾少少酬勞你。何謂看穿真假？何謂是非黑白？人在變天的一瞬間，前行後退全部要抉擇。絕寧懸崖未會怕，只要活於我的公義下。局勢如期未會怕，堅決直到盡頭未折返。我信的願付全部代價，是與非從來無放下，就算風急。